OK，繼續睇題目啦。同信條一樣啦，都係想俾一個 sequence 我哋啦。OK，咁然後就話埋個 first term 俾我哋知添。咁然後仲有一句喎 ，assume an is greater than 3 for all negative natural number n。即係咧呢個 sequence 入邊所有 term 咧，佢都係大過3嘅。OK，assume 呢樣嘢。咁然後啦，叫你證明呢樣嘢，同上一條片一樣啊，都係叫你證明佢係一個 decreasing function。我咁上一條片就用咗數學歸納法嘅方法去做啦，係嘛？咁今次咧都得嘅，都做到嘅。咁但係我哋不如用第二個方法去做啊。OK， 嗱，你要證明呢個不等式係啱啊 ，for all natural number n。咁其實換句嚟講，係咪即係要證明？你諗下係咪？咁做到咪得咯？係咪？開工咯噃。咁好啊，咁呢抽嘢就等於 an 然後減 an 加1係咩啊？呢度俾咗我哋嘅 OK。OK， 咁跟住有咩好做啊？咁咪冇啊，通分冇嘅啫，係咪？咁就變咗咁嘅樣啊！咁呢個時候啦，分子呢度點搞咧？嗱，佢係一個多項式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有乜因式分解咧，我就可以試嘅，我就可以撞下啲 root 嘅。咁點撞咧？先呢度啊，首先而家呢個polynomial啊，因為呢嚿嘢佢嘅前面嗰個係數咧係1，咁所以咧，若然呢個 polynomial 佢有個 rational root 嘅，即係有理根嘅，咁個有理根會咩樣咧？其實就係睇呢個constant term 佢嘅因數啊，即係佢 factor， 即係譬如正負1、正負2、正負3、正負6，其實就係撞呢啲嘅啫。咁我哋就先試下1啦，好唔好 OK？咁如果你將1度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又會發現咧呢嚿嘢分子呢嚿嘢佢又等於0啊 ，OK？ 咁意味住咩咧？意味住根據我哋之前喺 DSE 中學 DSE 課程入邊所學嘅 remainder theorem 嚟講咧，就係話呢嚿嘢就係呢個多項式嘅其中一個根，其中一個 factor，OK？ 咁換句話嚟講啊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嚿因式分解啦，係咪？咁從而咧，我哋就得出一個結論，就係話呢個多項式佢其實可以將佢因式分解成咁嘅樣嘅，OK？ 咁呢個當然亦都可以再因式分解啦，就係寫成 an 亦都可以寫成咁嘅樣嘅。咁於是啦，呢嚿嘢咧，其實就係等於咁嘅時候。仲點做啊？我哋諗翻我哋想做啲咩先？我哋要證明呢嚿嘢係大過0，大過等於0啊嘛。即係話我哋要證明呢嚿嘢係永遠都大過或等於0啦，係咪？咁好啊，首先分母，我哋先睇分母啊。分母一嚿嘢2次方再加正數，咁一定係大過0啦，唔使講嘅。咁問題就係分子嗰3嚿嘢嘅啫。咁其實都好易睇啊，點解咧？因為題目 assume that an大過3噶嘛，咁所以啦，分子嗰啲3嚿嘢佢一定係大過0噶，咁所以啦，成嚿嘢都係大過0嘅，所以咧我哋就成功證明到啦。OK， 證明完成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見到就係話，有時我哋要證明一啲 sequence 嘅 increasing 或者 decreasing 佢可以用數學歸納法去做嘅，咁但係咁兩邊相加相減都做到嘅，冇問題嘅。OK。